要增值資產，最聰明嘅方法唔係一直做勞力士，無止境咁樣返工揾錢，而係要動腦筋，運用低息嘅成本，借力打力，運用銀行融資。Don't work for money, let money work for you。終於都嚟到資產活化嘅第3章啦。上兩集就同大家揭露咗過往幾十年香港人善於活化資產嘅真相，講咗低成本、高槓桿、炒樓致富嘅秘密，亦都提及到近年市面上充斥住好多唔專業嘅人士，令到資產活化嘅概念非常泛濫同埋空洞。今集我將會講解幾個例子同具體嘅方案，亦會教大家一啲已經普及但唔廣為人知嘅專業投資者工具。首先同大家重溫一下套息嘅概念，其實不外乎3個步驟。第一，將手上將資產抵押作為低成本借貸；第二，套現買入高收益嘅資產；第三，加上槓桿。聽落去係咪好容易呢？如果你唔知道我講緊咩，可能你就要睇返上下2集啦。其實每個步驟都有唔同嘅要點。首先，你知唔知唔同嘅資產嘅 LTV 呢？點樣用最低成本借貸？應該選擇咩產品作為融資套利？最後仲要調校槓桿比例同埋現金流嘅控制。第一步，將資產作為低成本借貸。首先，綜觀你哋手上嘅資產，應該選擇最低成本嘅方法，借最多嘅平錢。大家第一時間可能都會覺得物業按揭嘅利息最低，條款最好，最容易借錢。但你哋又知唔知，原來有銀行抵押證券嘅 LTV 可以達60% 或以上，利息成本只係 P 減3%，條款仲好過物業按揭添啊！傳統私人銀行更加可以用保單抵押融資，成本低至1%，借出90%半，甚至係100%嘅現金價值。所以而家有好多零售銀行都跟風相隨啦。第二，套現買入收益資產。一般嚟講，目標資產收益必須高過無風險利率，先至值得投資。但係倘若未能夠追上通脹，咁都係輸㗎。有關美國國債同通脹嘅資料可以重溫你之前講過嘅片段。而市場上嘅 benchmark 更加係難以企及。標普道瓊指數研究指出，接近90%嘅基金經典表現差過市場嘅 benchmark。你又點樣確認你嘅投資會高過通脹，甚至乎高過市場呢？第三步，槓桿。可能大眾普遍認為槓桿會增大風險，但其實聰明人都唔會用自己嘅錢做投資或者做生意。就算成哥起樓都係借銀行錢嘅啫，唔係點發達啊？槓桿嘅學問係利用最少嘅成本，控制最多嘅資產幫你賺錢。心水清嘅觀眾會知道，槓桿即係第一步抵押借貸嘅相反操作。用返買樓做例子，抵押物業做按揭可以借到50%價值，即係話可以拎500萬首期買入1000萬嘅資產，等於做咗2倍槓桿。用林鄭呼吸 plan 嘅業主可以用1成首期上車，即係做咗10倍槓桿啊！產品同埋銀行條款成日都轉，你又跟唔跟得貼呢？所以其實以上3步嘅要點就係了解唔同資產嘅收益、槓桿同埋條款，亦都要考慮風險平衡。如果對 expected return 冇概念嘅朋友，可以睇返我哋 Snapchat 股壇小偷嘅影片。舉個例子，實錢入你袋啦。譬如做定期存款，一般人係點做嘅呢？拎100萬做定期，年利率2%，一年咪收2萬蚊息咯。專業玩家會點樣做呢？同樣係用100萬做定期收2%，但原來有銀行嘅定期可以用1% 利息成本借出90%價值，即係90萬。而呢90萬可以再做另一個定期，如此類推，即等差數列嘅朋友好快就計到100萬嘅本金可以做1000萬嘅定期。換句話即係講，
100倍嘅槓桿賺取到10倍嘅息差。利息成本1% 乘翻9秒就即係9萬，利息收入即係2%乘翻10秒就等於20萬，實收90萬減9萬就即係11萬，即係1年有11厘嘅純利。專業玩家坐定定錢滾錢就淨賺11厘啦。資本主義金融體系完美咁樣造成咗貧者越貧，富者越富，所以香港堅尼係數一直喺全球中名列前茅，仲越升越有。所以如果你要抗通脹，要增值資產，最聰明嘅方法唔係一直做勞力士，無止境咁樣返工搵錢，而係要動動腦筋，運用低息嘅成本，借力打力，運用銀行融資。Don't work for money, let money work for you。最後我哋仲要考慮現金流嘅問題，好似上述定期嘅例子，有9萬嘅利息成本要先俾出去，先收到20萬嘅利息。咁你話我冇俾錢，俾9萬蚊息，點樣算？其實方法好簡單，如果要平衡利潤同埋現金流，同樣動用100萬嘅本金，其中91萬7千拎去做定期，預留8萬3蚊喺銀行戶口。利息成本按比例應該俾9萬乘 91.7%， 即係82530蚊，戶口條數就夠扣啦。一年上利10870蚊，回報都有10厘嘅。其實呢個做法係犧牲咗大概1厘嘅利息去應付利息開支，所以一般收益同埋現金流當中有一個可調控嘅 trade off， 當中犧牲嘅利潤亦都可以當成做對沖 equity risk 嘅成本。再聰明啲嘅方法都可以用 fixed income 工具，例如債券或者大部分人都有嘅 mortgage link account 去應付，再完善成個組合嘅收益。而針對物業資產活化，根據過往嘅真實案例，我哋會公開4大入門玩法，睇下點樣具體幫到香港嘅業主唔再紙上富貴。第一效益半價供樓，黃先生38歲，2012年嘅時候買入沙田區嘅物業，供款係14,775蚊個月，年期20年，剩低嘅按揭係239萬 ，P 減 2.85% 就等於 2.15%。物業升值由480萬去到而家嘅720萬，原來按揭剩餘供款16年，14,775蚊乘12乘16就等於2836800蚊。由物業退出193萬作為資產重組，資產組合賺取利息，喺2027年就可以還清按揭，只需要供款10年，14,205乘12乘8。等於1363680蚊。新計劃嘅總供款除返原本嘅總供款，就等於48%，總共係供少一半啦。有唔少業主如果按而家嘅按揭供款表去供樓，供完都成60-70歲，甚至乎80歲，甚至要將成份供樓嘅責任留俾下一代，變相增加咗年輕人嘅壓力，又或者成日擔心失業就冇錢供樓，手停口停。呢個方法正可以透過精明運用資源，大大活化物業價值，令家人同自己生活更加舒適。第二效益，免費換樓。陳先生42歲，2008年買入荃灣區500尺單位，作價250萬，當中首期75萬，2月供9048蚊，20年 P 減 3.1% 就等於 2.15%。喺2016年嘅時候，用450萬放售舊有嘅單位，扣除剩餘嘅按揭123萬，所得現金337萬。同時利用530萬買入同區600尺單位，首期俾咗212萬，剩餘嘅125萬現金就用嚟做息差套利。結果係原有按揭可以喺12年之後，即係2028年完成還款按揭。總供款為9048乘12乘12，就即係1302912蚊。新嘅資產組合賺取利息，亦都可以喺2028年還清按揭。總供款為9045蚊，乘12乘12，就等於1302480蚊。總供款額係相同㗎。
如果你有小朋友，原本由2人家庭轉攬變成4人家庭，甚至乎6人家庭，成日都唔夠地方住，冇晒私人空間同埋好壓迫，呢一招就可以好好咁利用自己層樓，將自己住嘅細屋變成大屋。第3效益，收3倍租。梁小姐52歲，港島夫批物業，喺2016年估值大概960萬，每個月收租25,000蚊，套現按揭500萬，套息10年，純利大概係304萬9,536蚊，平均每個月係25,413蚊。唔少業主喺過往20年間買咗樓，而且升值咗1倍，甚至2、3倍以上。不過只係紙上富貴，等於我以前買咗10手匯豐，諗住長揸收息，點知只係賺息蝕價，而且一日未放都未真係賺到個所謂利潤。點解唔一邊收租一邊自住，再收多一份息呢？第4效益，資產承傳。梁先生60歲，港島區夫批物業，30年前買入物業，由30萬升值到750萬。本身自己有3個仔，如果3個仔分身家，每人就應該得到1/3嘅業權價值。呢個情況下，梁先生可以套現375萬，投保2200萬嘅人壽額。如果爸爸喺90歲離世，3年間利息開支大概為210萬，即係平均兒子支出70萬，而遺產就即係物業加2200萬。同樣每個仔都應該佔1/3嘅業權價值，加上額外每人大概700萬嘅得益。呢個方法可以令到3個仔呢一世都記得爸爸用心良苦，只係要精明咁樣了解唔同工具同埋方法，就大大避免咗3個仔或者因為財富分配不均而產生兄弟之間嘅矛盾同埋不和。然而，當然每人嘅資產、收入、風險承受能力、目標、家庭狀況都有所不同。如果需要度身訂造嘅財務建議，都歡迎聯絡我哋㗎。我哋下集再見啦！